拯救患牙，刻不容緩，顯微到牙根無痛微創。牙痛唔係病，痛埋嚟真係要命。其實好多牙齒痛咧係可以通過到牙根嚟保住自己嘅真牙嘅，就好似呢一位今年49歲嘅張女士咧，佢係因為左手邊下邊尾嗰一隻牙好多年前補咗啦，呢2年咧就一路持續咁反覆痛啦，經常發炎啦，生牙瘡嗰啲，牙齒又好鬆，完全係食唔到嘢嘅。咁咧佢心中嘅諗法又非常之想補翻呢一隻牙齒，即係盡量唔好剝牙。咁佢又好驚睇牙啦，佢就去咗我哋維港口腔嘅官網咧，就睇咗我嘅 video 啦。佢睇到我係杜牙根係成功醫好咗幾隻基本上要剝嘅牙齒嘅。咁佢就 book 咗我嘅期揾到我去 check 呢一隻牙齒嘅情況啦。咁睇呢一張片啦，呢一位張女士咧，佢當時呢一隻牙齒拍咗 CT 之後咧，檢查咗係呢一隻牙齒炎症係非常之大嘅，嗰啲骨頭咧同呢一隻牙齒嘅牙根咧完全係分離開嘅，所以嚟講剝牙咧其實都係一個方案。不過我 check 咗之後，我覺得佢嘅情況又有可能性可以通過我哋嘅顯微杜牙根嚟保住呢一隻牙齒。咁我咧俾佢推薦咗顯微嘅杜牙根治療，咁佢都係可以接受嘅。咁過程中咧，我哋都係使用咗唔同嘅麻醉技術，就好似表面麻醉加埋一個局部麻醉，佢成個過程都係完全冇咩感覺、冇咩痛感嘅。呢一個大家可以放心。咁我哋都係通過顯微鏡技術咧，係順利疏通咗佢呢一隻牙齒嘅鈣化嘅情況，保住咗佢嘅真牙嘅。咁成個過程咧，我哋就係用咗個零月就醫好咗佢呢一隻牙，保住咗佢嘅真牙。咁其實張女士嘅病歷話俾我哋知咧，其實好多牙痛嘅問題咧係可以通過杜牙根嚟保住自己嘅真牙嘅。聽完之後咧，你可以翻屋企同你屋企人商量一下。我哋維港口腔咧係絕對唔會俾你任何強制推銷嘅壓力嘅，因為我哋都希望咧你做出嚟嘅每一個決定都係安心同正確嘅。